秋冬季容易手腳冰冷，今日介紹一隻胡椒雞，好味得嚟又暖身，而且做法簡單，大大減少翻車機率。今日用咗半隻果園雞，叫老闆洗乾淨之後再去斬，翻到屋企就唔好再洗啦。調味就簡單，放一啲鹽，加一啲糖嚟提一提鮮，少量生抽嚟增香，幾滴老抽調色增加食欲。好味嘅關鍵就係鹽焗雞粉，適當放些少落去調一調味，再嚟一啲貴到識飛嘅蠔油，加一啲生粉落去撈勻佢咁就得啦。最後用啲油封一封面醃20分鐘，平底和油熱放啲雞落去，我哋用一個中火嚟煎到佢兩面金黃，唔使煎熟佢，因為一陣仲要焗。嚟一圈鬼雞尾去香增色，最後放入20克嘅黑白胡椒碎，黑胡椒同埋白胡椒嘅比例1比1就得啦。就咁樣炒佢10幾下，將胡椒嘅香味炒出嚟，然後我哋將佢暫時出鑊，唔使洗鑊，簡單抹一下剩低嘅胡椒碎。薑葱蒜落鑊，我哋將啲薑葱蒜爆一爆佢先，爆出香味之後平攤起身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將啲雞放喺面，再嚟一圈鬼雞尾，用佢嘅蒸汽嚟焗熟啲雞，用中細火焗佢3、4分鐘咁就得啦。今晚又係自己一個食飯，用呢一道菜嚟滴翻2杯真係掂過碌蔗啊！胡椒雞鮮香夠勁，6橋酒入口好柔順，酒香又襯得肉香更加順，辣唔坑喉，酒唔頂人，一啖入口全部都係暖意。兄弟們，我哋一齊乾杯！做人最緊要開心，你今日笑咗未啊？